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Aaron 星語居 Cosmic Flow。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希望呢由今日開始呢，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啲有趣嘅同占星有關嘅資訊啦。其實除咗占星之外呢，仲會講下八字啦、風水啦，其他中西洋嘅神秘學都會講下嘅。咁第一條片呢，就想分析下姜濤嘅星座盤喎。咁大家都好認識姜濤啦，佢呢就係香港近年嚟最具影響力嘅流行男歌手之一，亦都係香港男團 Mirror 嘅成員。咁係2017年呢，佢就參加過內地嘅歌唱比賽，叫做快樂男聲，就進入咗全國嘅30強。咁第二年呢，佢就再接再厲呢，參加咗香港 ViuTV 節目全民造星，咁就攞咗冠軍，就一夜成名嘅。之後呢，佢就加入咗 Mirror 啦，就出道啦。咁就唔講咁多啦，不如就直接去睇下佢嘅星座盤啦。咁姜濤呢，就出生於1999年4月30號，喺香港出生嘅。咁佢嘅太陽星呢，就喺金牛座，月亮星呢，就係天蠍座，水星就係白羊座，金星呢，就係雙子座，火星係天蠍座，木星係白羊座，土星係金牛座，天王星係水瓶座，海王星都係水瓶座，而最後呢，冥王星呢，係人馬座嘅。咁首先呢，就喺呢個盤裏邊呢，睇下姜濤呢本身嘅性格係點樣啦。佢本身呢係金牛座啦，月亮星座呢係天蠍座嘅。如果係你生日嘅時候呢，你個本身嘅太陽星座呢，同月亮星座呢係啱啱打對面呢，即係一個成為180度角呢，代表呢，你係出生於呢個 full moon，即係滿月。仲要姜濤嚟講呢，喺佢出生5個鐘頭之後呢，就係正嘅 full moon 啦。咁其實呢，我都見過好幾個 full moon 嘅星座盤呢，其實好多時呢，佢哋係會變成一個即係幾有成就嘅人㗎。咁除咗睇到呢樣嘢之外呢，姜濤呢就佢本身呢，佢嘅水星呢就係喺白羊座，金星喺雙子座，而火星呢就喺天蠍座。咁星座嚟講呢，如果要睇性格呢，最先呢就會睇頭嗰5個行星嘅。咁我哋而家放大佢睇下吓，咦，睇下先，係啦。咁呢，我睇緊呢就係頭呢5個，咁就係太陽、月亮、水星、木星同埋火星嘅。咁首先呢，姜濤呢見到佢平時呢係好斯文啦，佢講嘢都係好細聲啦，即係唔係一個你覺得佢唔係一個好嘈嘅人啦，好似好溫文爾雅啦。但係其實呢，佢表面係平靜啦，但係其實個內裏呢嘅情緒呢，同埋佢嘅感情呢，都好澎湃嘅可以。不過呢，我諗因為呢個天蠍座嘅關係呢，佢有好多感覺或者情感呢，佢未必會即刻表現出嚟啦，係要好熟佢嘅朋友呢，佢先至會同佢哋分享嘅。但係佢內裏呢，一啲都唔係咁平靜嘅，即係會係對好多嘢嘅好多睇法啦，同埋其實對佢嘅中意嘅嘢同唔中意嘅嘢呢，都會好有強烈嘅感覺嘅。即係佢可能遇到嘅人同事呢，佢嘅反應會係我好唔中意，或者我好中意，好快嘅已經可以決定到噶啦。但係呢，佢就唔會話俾你聽嘅，唔會話俾身邊嘅人聽嘅，即係唔會話俾貿然呢就講出嚟嗰種咯。咁另外呢，佢嘅水星呢就喺白羊座啦，佢嘅木星呢，佢嘅金星呢就喺雙子座啦。即係話呢，佢諗嘢呢其實好快嘅，即係佢好多嘢對好多嘢嘅反應都好快嘅。佢未必會點講呢？佢未必會咩都講出嚟，但係呢，佢有啲時候呢，會把口會快過個腦，
即係雖然咧，頭先我就講佢嘅月亮星座係天蠍座啦，佢好多人唔想講出嚟啦，但係佢有啲時候都會爆咗兩句出嚟，而嗰爆嗰兩句呢就會好直接，所以佢嘅外表呢都有少少呃到人，佢絕對唔係有心去呃人啦，但係可能佢嘅外表呢就唔係佢裏邊咁強烈嘅情感，同埋佢諗嘢咁快嘅速度咁樣表露到出嚟咯。咁另外呢，佢嘅火星呢就係天蠍座啦，都係同佢個月亮星座一樣啦。其實火星呢係天蠍座呢係一個幾好嘅位置嚟嘅，即係話佢好有行動力啦。佢決定咗嘅嘢呢，佢一定會做到嘅。同埋好有決心啦。亦都好有毅力啦。佢有無比嘅毅力添，同埋嗰種毅力呢，佢未必會成日講出嚟嘅。即係你知有啲人可能未做就講，成日講，但係結果做唔到呢，佢絕對唔係呢啲人嚟嘅。可能呢，佢做咗呢，先會話俾人聽嘅。咁再繼續睇啦。佢嘅太陽星呢，就同土星呢係相會嘅。睇下呢度啊。即係呢兩個星咧，其實相會咧，其實唔係話咁容易嘅位置啦。即係話佢咧，可能好細個咧就要擔起一啲好大嘅責任啦，又或者好細個咧就要長大啊。即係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即係好識諗，好似大人咁樣，會擔心好多大人擔心嘅嘢啊。咁其實我對姜濤咧嘅認識係都幾少嘅，所以其實咁樣嘅情況之下呢，睇盤係更加好，因為我唔會有啲即係先入為主嘅睇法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覺得係即係唔知道佢嘅背景情況之下呢，就覺得佢係細細個呢，就已經係要係做大人嘅。咁另外呢，再睇下佢嘅月亮星呢，就同火星呢就相會啊！呢個位下就喺天蠍座。其實佢個人呢係好有火嘅，即係你唔好睇佢個人表面係咁溫和啦，其實佢內裏呢係有一團火嘅。佢未必會表露，但係呢，佢即係要堅持嘅嘢呢，佢一定會堅持到底嘅。咁所以呢，千祈唔好睇小佢嘅毅力喎。咁喺另外一方面呢，睇佢嘅金星呢，就喺雙子座啦，佢就同呢個天王星呢，就呈現呢個20度角，咁就其實係一個幾好嘅位置啦。係代表啲咩呢？其實雖然之前講好多比較沉重啲，即係好似姜濤細細個要做大人咧，好識諗啦，同埋好多啲情感嘅嘢唔會表露出嚟啦。但係其實佢另外一面呢，佢好接受到新嘅事物嘅人係好 open minded 啦。睇咗佢盤之後呢，我會覺得佢係好有潛質，或者好有可能去轉型啊。即係遲啲可能唱歌之餘呢，突然間話會做戲啊，可能會做得好好啊，可能會攞獎啊，你會之後做好多嘢呢，你估佢唔到嘅。因為佢喺金星喺雙子座呢，其實個人係好多變啦，同埋會係即係佢嘅 talent 呢，佢嘅潛質呢，會係好多元化，會係百足咁多爪啊！即係好多時候佢樣嘢都叻。咁所以呢，我絕對唔會覺得出奇啊！如果佢即係支持啲轉型或者做第二樣嘢呢，亦都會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同埋呢，因為佢其實個人呢好感情豐富啦，都好適合做即係藝人嘅，因為藝人呢都需要譬如做戲啊、唱歌啊，都要表達感情啦。咁都要好有擺自己嘅即係擺感情落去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，佢係好有潛質呢，做啲好多元化嘅藝人啦。咁睇完姜濤呢，佢嘅人喺星座嗰度睇佢嘅性格呢，我哋可以睇下
2017年、2018年佢參加全民造星攞到冠軍嘅時候呢，其實嘅星盤呢會反映到佢突然間人生有咁大嘅轉變呢。咁當時呢，呢個天王星呢，就我覺得最大嘅轉變呢，就係天王星呢就進入咗金牛座啦，就啱啱好2018年嘅時候呢，就改變咗佢一生啦。咁你可以話呢，天王星進入金牛座呢，對佢嘅影響呢就非常之大啦。即係佢個身份呢，由一個寂寂無名嘅小伙子呢，就變成一個街知巷聞，即係一夜之間呢，全香港都識佢。咁嗰個轉變係咪真係好大呢？咁同埋咧，頭先唔記得講咧，就因為我哋唔知道姜濤嘅出生時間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係唔知道佢嘅上升星座喺邊度嘅。咁而家大家睇到個盤咧，都唔係嗰個位係未必啱啦，但係佢啲星位咧係正確嘅。咁我哋唔知佢嘅上升星座係乜嘢啦，都唔緊要，有啲係可以睇到嘅。咁我諗咧，大家都可能咧對阿姜濤喜歡邊類型嘅女仔呢？有啲興趣嘅喎，會唔會呢？咁喺佢嘅盤裏邊呢，因為月亮星座呢就係天蠍座啦，而佢嘅金星呢就係雙子座啦。咁好多時喺男仔嘅盤裏邊呢，就睇呢兩粒星呢，就可以睇到佢大約呢會對邊類型嘅女仔有興趣嘅。咁喺呢度睇到呢，佢。因為姜濤嘅性格呢，佢都係有啲複雜嘅，佢會好容易覺得冇乜人會明白佢啦。咁首先呢，佢會希望揾到個女仔呢，好明白到佢啦，或者同佢諗法有啲相近啦。咁佢就唔會覺得自己係咁唔同其他人啦。咁另外呢，除咗係明白佢之外呢，其實明白佢嘅人未必會可以有咁多，因為佢個人都係算係複雜啦，對睇嘢有佢獨特嘅睇法啦。咁另外一面呢，即係如果佢係想揾一個適合佢嘅女仔呢，佢會覺得同佢一樣呢，睇嘢都係好 open 啦，對好多嘢都好有興趣啦，同佢一樣係咁貪玩啦，所以咧，即係要同佢志同道合嘅，咁但係亦都要明白佢嘅。咁最後咧，就想睇下姜濤未來嗰幾年咧，有啲咩轉變啦。喺講未來之前呢，其實想講下而家呢段時候呢，原來冥王星呢係一直衝住佢嘅月亮星同埋火星㗎。而喺2025年開始呢，一直去到2027年呢，呢段時間呢，姜濤呢有好多嘢會令到佢好唔開心啦，情緒會好唔穩定啦，會容易激動啦。咁其實2025年六月嘅時候呢，已經發生咗一件事呢，係唔係咁好啦。咁希望佢呢段時間呢，佢會揾到啲方法呢去調整下自己嘅情緒啦。希望呢就唔會有其他唔好嘅事發生啦。咁而家呢，就翻去睇下姜濤未來幾年有啲咩動向啊。最後呢，就想睇下姜濤呢未來呢會有啲咩新嘅轉變呢。咁首先呢，天王星呢就已經從金牛座呢就行咗入雙子座啦。咁即係未來嘅7年呢，就唔會好似對上嗰7年呢對佢影響會咁大啦。咁但係呢，因為呢佢嘅自己嘅金星係雙子座啦，咁都會有影響嘅。咁對佢藝術嗰方面呢，好多嘅睇法啦，或者佢想做嘅嘢呢，會可能有轉變啊。即係未來嗰幾年開始呢，佢會可能會做啲同而家完全唔同嘅嘢。如果係娛樂圈裏邊呢，我估佢可能會做戲啦。如果唔係娛樂圈呢，咁就會同娛樂圈完全唔同嘅嘢都唔出奇嘅。咁因為土星呢同埋海王星呢都同時間進入咗白羊座啦，咁就會同佢嘅木星同埋水星呢會合嘅。咁對佢有咩影響呢？咁喺未來嗰我諗
都會係10年之內啦，由而家開始計，咁會對即係姜濤咧，可能對好多價值、好多嘢嘅睇法咧，會有好大嘅轉變啊！即係譬如咧價值觀啊，佢或者佢對宗教嘅睇法咧，可能都有好大嘅改變嘅。或者咧，佢對好多嘢嘅觀點咧，會唔同咗啦。譬如佢而家可能對好多人對佢嘅評價咧，會好上心啦。咁到時隔多幾年咧，可能佢就會諗通咗。咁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，對姜濤咧有更深嘅認識啦。咁以後咧，我都會分享下其他大家熟悉嘅人嘅星座盤嘅分析啦。咁記住咧，留言俾我啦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